嗱，各位街坊，嗱，今日老夫子又嚟報料啦。條喇叭一條手話喺外邊檔口嗰度賣貴你哋幾倍，真係好正常嘅。但係喺我自己工程呢度，嗱，每日都加工成8條手話嘅，所以就算你係要1條，我都夠膽俾到你哋批發價。但係全部都喺成本之上加10%嘅辛苦費，你話緊要抵唔抵食先？嗱，我哋一齊嚟睇我手頭上呢批湖水飄人路嘅翡翠手鴨，通透如湖水，光澤柔和，種老肉細，仲係帶住一副好樣嘅人路色。嗱，無非可能大家未必睇得明嘅，即刻就起條成品同大家分享下效果，究竟佢係點樣嘅？最後一條沙啦，因為你必須要過沙過得均勻，尤其是啲色料，你睇達到呢啲正人路都得嘅，都話佢正人路都一啲都冇誇張嘅，搞掂整埋隻沙子嘅先，搞掂拋光，呢一條手鴨啲光感已經慢慢呈現出嚟啦，呢綠色幾鮮豔，尤其是你睇呢個位置溝多次先，搞掂嗱，即刻攞去整埋個內圈就 OK 嘅啦。依家啲內外啲光感已經係達到一致嘅，嗱，成條生鴨睇起身好鮮豔嘅，你需要唔多，就能搞埋呢度先，搞掂。嗱，我哋攞去嗰邊睇下效果係點樣嘅。哇，睇下依家條成品出咗嚟啦，哇，真係越睇越靚女啊！係咪講緊你哋咧？條成品咧俾人嗰種感覺咧，就好似身處大自然嗰種感覺，身處萬龍湖嗰種意境感，就好似一幅天然嘅水墨畫咁樣嘅。戴上手即刻就好顯優雅大方，透着成熟同埋穩重嗰隻嘅。同大家一齊睇下自然光，幾時夠真實。啊，再聽埋個響先，聽啲響就知啲種究竟有幾老啦。嗱，我哋出嚟睇下自然光效果佢係點樣嘅。哇，你睇喺自然光下，佢係完完全全一啲都唔實淨。你睇，尤其是人綠色呢啲綠真係達到正人綠噶啦。嗱，自然光我就已經體現啦。嗱，好似呢種湖水飄人綠嘅翡翠手鴨咧，係老夫子工場仲會有好多嘅。即係如果各位睇啱中意嘅話咧，同老夫子單翻一聲，我要一隻，我嚟同你哋安排。